好啦，我哋咧就喺蝦條市場翻嚟酒店啦。咁啊，呢間酒店咧就呢度啦。咁啊，喺和歌山站咧上面嘅啫，係啦。呢度係和歌山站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咧我哋咧就會去和歌山城啦，再同老婆咧一齊咧跑步過去嘅。咁大概跑1.7K 度啦，高度睇係啊。咁啱啱2K 度啦，係啦。咁就慢捉佢咯，係啦。咁啊，而家時間係4點幾，係啦。跑完翻嚟咧，行一陣咧，夜晚咧又會去食燒肉。好，準備好未？準備好啊！好，出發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咧就和歌山市咧7分披正咧6分半至7分披沙，咁就慢 job 咧就去一個和歌山城啦。出發。好，出發。哇，跑咗300米未夠，7米已經咧上裝備咧就係去想買太陽眼鏡啦。哇，睇下幾型！哇，好型，好型，好型，好厲害，好厲害！我而家咧我要等馬路啦，一轉咧我諗淨有 K 幾咧就到和歌山城噶啦。好，過嚟停低你嘅馬路啦。哇，而家又到燈位啦。咁啊，我哋其實咧跑差唔多700米度啦，700米都未夠。其實我哋咧已經差唔多到噶啦，就800米咧就到啦。就帶和歌山城。咁啊，比想象中輕鬆係嘛？係啊，唔夠喉，不過隻眼佢有啲攰。要跑多啲係嘛？聽日跑咯。聽日又跑，你揾第二個陪你癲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咧準備過馬路咧，之後就去和歌山城影下相，大家睇下啦。好，繼續行路。哇，跟住咧有呢個馬路咧，就到一個和歌山城啦。係啦，呢度咧全部就係個入口啦。係啦，翻去啦。有個鳥居喺度啦，唔知係咪鳥居定唔知咩啊？係啦，我哋而家就跑入去和歌山城睇睇啦。哇！入到嚟，有一個市集，好似好多小食賣喎呢度。有啲遊樂場咁樣喎。哇！好似好肚餓咁喎，一陣睇下有咩食。哇！我嚟到呢度咧，去到呢度有好似話有天守閣喎，西之丸庭園喎，你去嗰邊睇下啦。咁啊，呢度落去咯，係啦。咁去行啦，繼續行啦。哇，跟住呢度咧就係個旅板啊，可能就係入個城嗰度啦，係啦。呢度啲斜樓要慢慢捉上去啦。哇！哇！哇！上邊好斜喎。跟住咧跑到嚟就嚟城呢度啦，就俾我410 yen 咧就入城啦。係啦，咁啊唔知應該唔俾拍攝噶啦，第日都係啊。咁我入去個城睇下個風景咯。可以除鞋我真係。哇！咁啊跟住咧，啱啱咧嘅1、2樓咧就係啲展示品啊、啲武器啊、啲模型啊或者啲日用品咁樣啦。咁啊3樓呢度咧就會係有個城嘅展示景觀啊，係啊，咁啊淨係可以單向行駛嘅啫，係啦。我哋行出去咯喎，咁我而家就出去啦。哇！就係和歌山城望過去啊。哇！非常之廣闊啦！哇！以前可能啲敵人喺個山頭過嚟呢度已經望到啦，係啊，就用呢一個望遠鏡望下敵人嘅山頭啦。我又要俾錢嘅，要俾100 yen，唔使錢住。哇！呢度又俯瞰晒呢個和歌山市啊，係啊。咩啊？
我哋咧酒店應該就喺嗰邊，係啦，條河之後就係嗰度咯，嗰度跑過嚟呢度咯，嗰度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呢條河啊嘛，運河啊嘛，運河之後就係酒店啊嘛，和山 JR 啊嘛，之後就過嚟呢度咯。哇，俯瞰晒成個黃歌山。哇！沿住黃歌山